2013年香港 UFO 界傳奇再現，由香港搖滾教父夏韶聲 Danny Summer 舉辦全球首個第7類接觸天眼講唱會，請嚟嘉賓森美、張繼聰一眾 UFO 專家，宣釋 Stand-in Freeman、阿 Moon、Alberto、紀陶、Cousins、Isaac、鐘容、江濤、朱啟平同大眾嚟一個現場近距離嘅第7類接觸，由香港 UFO 學會全力支持，一個令到大家可以透過音樂連接外星人資訊。2013年11月30號夜晚8點15分，香港九龍灣國際展貿中心 Star Hall 夏韶聲 Danny Summer 天眼講唱會。各位，今次咧我哋真係非常之陣容鼎盛啊！我諗咧網台界都未試過咧係有一個錄音室係逼成咁樣嘅。今日我哋為咗夏韶聲嘅天眼呢個講唱會咧，我哋召集咗5個網台、6個節目、11個 DJ 坐埋喺一間好細嘅錄音室裏邊啊！好，我哋自我介紹下先，我係 Moon UFO Club 嘅 UFO TV 啦。你咧？係呢度咧就係我哋花冧電台嘅阿凡達人嘅2位主持啦。咁呢一度房咧就係我哋花冧電台嘅 studio 啦，亦都係過咗我哋呢度開埠以嚟咧係最逼嘅一次啦。咁亦都好幸會，即係可以請到 Danny 嚟嘅。你唔講你係邊個咧？佢係 Cousin 啊，我係 Isaac 啊。拆解王佢做咩唔認自己係拆解王？已故嘅拆解王。好啦，OK，仲有一個在生嘅中原。咁我嘅節目係不能説的真相。我諗如果大家中意聽一啲揭秘啊、陰謀論嘅嘢咧，咁啊相信大家都聽過不能説的真相。係啊，唔講得㗎。係啊，咁我係Open Sky Radio 靈王府嘅 Jacqueline 啦。咁靈王府咧其實就係講陰謀論啦、靈異嘢啊、UFO 啊咩都講嘅基本上。我係亞TV 高清解密嘅主持人啦，咁我係 Sumi 啦，咁我哋節目咧就係希望用一個高清嘅角度解測呢個世界所有嘅神秘事嘅，咁係咯，我哋係有機媒體3.3嘅，我係阿潘啦。其實我哋3.3只係一個好輕鬆，專門講啲趣事嘅節目嚟嘅啫。我都係3.3嘅另一個主持YY。我係 Gladys 啦，亞 TV 高清解密嘅。咁頭先 Sumi 都介紹咗我哋節目啦，我哋節目就係拆解呢個奇怪嘅事物，咁包括 UFO 啦。好啦，咁我哋好多人嘅喎，咁我哋當然咧最後咧我哋要介紹camera 影住㗎嚇，2部 camera 講漏咗添嚇。OK 啊，咁我自己介紹我自己啦，介紹我哋今日嘅貴賓啦。咁你大家都講咗佢嘅身份同埋個台佢嘅名啦，我咧就天眼之下嘅夏韶聲專吹水嘅啫。好，歡迎你哋！歡迎！好啦，嗱，咁齊人，我哋有啲咩要爆咧今日？冇嘢爆，即係爆嗰啲咧，可能唔喺今日呢個聚會度。而家今日呢個聚會咧，首先就係咧，正話大家都會講咧，係破天荒有咁多個台喺度，咁多個人。嗱，好老實講，小弟咧就唔係好認識網台呢一樣嘢嘅。雖然我以前有去過啲網台，但係我唔係覺得佢哋係，覺得佢哋玩下咁啊。但係而家我覺得即係嗰個管道裏邊咧咁犀利咧，已經唔係玩下啦。因為我覺得聽網台嘅人咧，似乎已經可以接近話我哋以前講緊嘅收音機電台嗰啲，係後生仔都會撳咗電腦去聽去睇嘅。而家嗰個力咧仲可能大過一般嘅電台添。我榮幸嘅，我今次嚟都其實咧，我都要講下不嬲咧，我哋嗰個就算全世界都係嘅，嗰個 UFO 浪潮咧，即係10幾年咁啦，4都係喺網上世界嗰度發生嘅。真正嘅 UFO 資訊hardcore 嘅，全部咧就係識英文就仲抵啲啦，就係喺網上發現、網上吸收，成為另一個 UFO fans 嘅。咁當然我哋多謝阿 Danny 啦喺呢幾年裏邊咧，將呢個 UFO 浪潮係搬咗上個大銀幕電視上面嘅。咁咧你就功勞不少啦。咁你講嘅啫，我就唔係好知，係嘛？不過我咧，自從你講咗呢樣嘢咧，我就會將我個腦回彎一下咧，就發覺咧，我哋嗰個傳媒啊，係從來都唔會，甚至會買一啲片啊。而家好犀利啊！譬如我哋講緊 Ancient Alien，根本已經去到 Season 5、6都嚟緊啦。其實喺外國咧，呢啲節目咧好受歡迎嘅，但喺香港咧就俾人哋即係佢哋唔會多理呢一樣嘢。傳媒咧又只係第二樣嘅嘢嚟嘅，韓劇啊、乜嘢劇啊、嗰啲咁嘅嘢啦。咁咧 UFO 你話齋咧就走咗網嗰度啦。你話係咪我將佢等上去咧？我都唔知道嘅。只不過咧
最近如果多咗人係望住個天嘅話咧，如果我係有功勞嘅話咧，就最好啦。因為其實個天上面真係好多神秘嘅嘢嘅。你當佢擺咗之後又唔知啊，好似我咁樣搞到 UFO 浪潮，我都唔知啦。你就遲早啦，你講 UFO。我冇咁老。10幾年啫嘛。10幾年就有啦。你18歲開始就講㗎啦，咁而家10幾年啫嘛，你都係最多30。其實兩位個功勞都好大嘅，因為咧，譬如阿 Moon 就將呢啲最 hardcore 嘅資訊咧就擺咗嚟香港啦。咁啊，令到有個渠道，有個即係好正式嘅會啦。我贊成。咁啊 Danny 就係你近呢幾年嘅你嘅曝光係不斷咁講咧，其實令咗好多一啲原本可能淨係睇追劇集嘅，可能一啲嘅可能我阿媽級嗰啲都開始留意，原來有啲咁嘅資訊又咁 update 嘅咩？因為譬如你頭先咁講就係我哋網台嘅興起咧，其實真係呢幾年最主打係啲神秘學咧，就特別多人聽嘅，因為啱啱我哋就係填補咗主流裏邊咧一啲。佢哋將呢啲嘅資訊係好模糊啦，甚至係唔專業啦，而我哋就可以好 detail 咁樣將每一個 topic 可能一集甚至幾集去即係好深入咁去講嘅。好㗎。咁所以就變咗，其實大家都做緊一個唔同嘅傳媒去令到呢個資訊更加多人知。咁但係只不過大家對嗰個嘅群眾啊或者個年紀層係唔同嘅。其實即係兩位都好大嘅功勞。多謝。多謝。我希望將所有人都扯埋一齊嚟留意呢樣嘢啦。除咗其他嘢之外咧 ，UFO 呢樣嘢其實你當佢真又好假又好咧，其實都好神秘、好過癮嘅一個題材嚟嘅。小弟就唔中意講鬼嘅。如果你哋呢台裏邊有講鬼故嗰啲咧，就我諗我就做唔到啦。好啦，你哋咧每一個台咧，其實係曾經講過 UFO 嘅邊個範疇咧？今日有冇嘢咧想啊？譬如好似講到我哋不能說的真相啦，咁其實好多一啲故事嘅題材咧，都涉及咧同外星科技啊或者文明有關嘅。例如我哋提過一啲關於譬如氣象嘅武器啦，咁你知道其實地球上有好多一啲高科技嘅嘢咧，就唔係由地球發明嘅，而係透過一啲外星輸入嚟嘅。咁啊當中咧就涉及一啲外星人嘅政府啦，同本地譬如一啲嘅美國政府啦，佢哋秘密就參與一啲嘅計劃去研究一啲新科技，但係背後咧就涉及咗一啲嘅交易。例如係俾一啲人咧就做一啲嘅 DNA 嘅人體嘅實驗啦、克隆啦、複製啦，以至到咧我哋可以地球某啲政府咧係換取一啲高科技去制約或者係維持呢個社會新秩序嘅。咁喺陰謀論咧，其實我哋或多或少你追蹤翻個源頭咧，都同外星人啊或者係 UFO 學咧有一個好微妙同埋千絲萬縷嘅關係喺度。可以咁講，千絲萬縷。講開呢個陰謀論咧，即係我會咁樣講一句説話咧，陰謀就必有嘅，論就係模糊嘅。所以我哋用陰謀論咧，其實有嘅嘢我哋變咗個模糊。其實如果我講咧就係陰謀，論你哋愛嚟講嘅啫嘛，都未真定假嘅，係咪？陰謀係事實上係真嘅，我相信。我聽過你講，陰謀係真嘅，論就係假㗎嘛。係啊，因為論係佢哋講啫嘛，係嘛？但係陰謀真係存在啊嘛。好似啱啱你講呢啲所謂外星科技，我都同呢次我呢個11月30號嘅呢個天眼嘅講唱會咧，我個訪問裏邊有人問我點解會請咗森美啊咁。森美似乎從來都冇乜喺收音機嗰度講話 UFO 啊嗰啲嘢嘅，唔緊要，因為咧我同佢拍戲嘅時候咧，我哋傾過一啲科技上嘅嘢，就正話而家你講呢啲啦。我哋大家都覺得咧，點解電腦會突然之間會發達得咁犀利？裏邊一定有啲嘢嘅。我哋上網都睇到啦 ，Apollo 11用嘅電腦只不過咁鬼細個，係嘛？一個計數機嘅功效嚟嘅啫嘛，點解會跳得咁犀利咧？我哋係咪真係啲人叻得咁犀利咧？一定係有人。有啲嘢你攞到翻嚟去學嘅，你屋企嘅女、你個仔都係㗎，你唔教佢邊度識啫？係嘛？一定係吉有條路跟住你嘅。好啦，外星人滲嘅科技，各位外星人滲嘅科技，各位有啲乜嘢曾經係講過㗎喺你哋個節目度？嗱，我成日都講啦，講嗰4大法嚟㗎嘛，原子粒啊、夜視鏡啊，同埋啲超銀嘅物料做咗防彈衣啊嘛。仲有第4樣係乜？你唔記得咗添？咁其實好多節目都都有講有關呢方面嘅嘢啦。咁我哋節目其實就走一個好似年輕人嘅角度，以另外一個層面去解釋一啲外星科技啦。咁其實曾經有講過 Area 51啦，咁又有講過有關啲人體實驗啊、一啲科研啊，甚至係啲陰謀係關於呢個嘅疾病啊，或者係有啲咩唔同嘅一啲而家嘅問題，甚至有講嗰啲自由能源嘅嘢啊，咁其實係呢個係打進咗呢個年輕人嘅角度，因為其實年輕人係多數上網啊，咁唔單止睇電視啦，俾一個軟性嘅角度去了解呢樣嘢咯。
同埋古文明啦，我哋都有係啊講好多啦，埃及啊嗰啲都有啊，咁都係關於一啲唔係屬於地球上邊，即係我哋而家接觸嘅人類嘅文明咯。係啊，即係你講翻兩屋，而家啲年青人咧，我聽講過嚇，就而家啲年青人咧，如果搬去新屋咧，係冇電視嘅，冇入屋嘅電話線嘅，就係一個手機就係做晒所有嘢。正如某個廣告咁話，嗰個手機咧就又係電視，又係相機，又係電腦，又係電話咁樣樣嘅。係啊，所以就網上咧，網上嘅 UFO 資訊就點都係好似係一個係網上世界嘅嘢，留咗好耐咯。係冇錯。咁而家咧喺即係鏡頭影過嚟咧，影到我哋個樣啦嚇，咁啊頂燈咧就唔係咁好嘅。咁咧就而家背住你嘅咧，咁你哋又點啊？你話你哋唔係講呢啲噶嘛？你哋講啲趣味性嘅嘢啫嘛。係啊，但係我哋都會講下可能啲戲嘅，咁有時就可能講到一啲科幻嘅戲啊，可能同 UFO 啊嗰啲有關。咁有時我哋都會可能講下，即係如果呢啲戲究竟係取材自啲咩咧？會唔會係其實有啲真係發生過嘅嘢？咁有時真亦假，時假亦真咁樣。啲戲同真實UFO 佢哋攞翻嚟嘅題材，會唔會係其實發生過嘅咧？咁樣舉個例嚟聽下先。係咪 Star Trek 星空奇遇嗰啲咧 ？Star Trek 唔係啦，嗰啲唔算數啊，唔算數 Star Trek 唔算數。嗰啲唔係好 sci-fi 嘅咩？因為我哋僆仔睇 Star Trek 嗰陣時嗰啲咧渣得滯啊嗰啲嘢。阿 Danny，其實我有個觀點想問下你，其實你認唔認同其實荷里活嘅啲科幻電影，尤其是關於可能外星人咁樣咧，其實裏邊滲咗好多關於陰謀論嘅一啲事實，就擺咗去劇情裏邊啊，甚至一啲外星人嘅資訊擺落去咧，其實係有一個叫做去刻意將一啲嘅資訊透過呢啲嘅大眾媒體去俾啲人慢慢去吸收。我覺得呢個直情會係嗱，不過咁我哋而家睇網上面睇所有嗰啲 UFO 片咧，我哋唔係盲嘅，我哋睇到咩即係大致上我哋都睇到係真定假嘅，但係多數你睇下邊啲 comment 咧，多數話佢係假嘅。咁我覺得呢一話假嘅呢一個係有組織嘅，佢係想將你哋咧講到咧，嘿假嘅啫嘛，咁你嗰啲人蒙蔽佢哋先，嘿人哋話假㗎咁。即係等於咧，係啦，佢想有個 rumor 傳。係啦，俾你個個都係假嘅啫嘛。咁如果你睇到同你阿甲睇到同阿月講，我琴晚睇條咁嘅嘢喎咁，即係人哋話假嘅啫嘛。咁一傳十，十傳百咧，個個都係假嘅呢啲嘢。我啲又信到十足喎。有啲係信。咁你直情好似美國政府明明見到 UFO 都話係 balloon 咁樣咯。係咯，你當我哋傻㗎？我哋呢度坐埋嘅，可能我哋個個都見過都唔定㗎嘛呢樣嘢。喂，邊個見過啊？舉下手先。邊個飛？呢個舉下手。疑似見過，嗱都有6個啊，都一半啦。嗱，其實我呢排就聽到一啲好多人咧，又嘗試自己去購買一啲嘅夜視鏡嘅裝置。係，佢哋係好多人講咧，甚至喺香港咧，只要你揾到一個夜視鏡裝置喺夜晚上空睇咧，其實你即刻會發現咗好多不明嘅飛行物體嘅，而有一啲係甚至係真係好快嘅速度，應該理論上唔會係我哋而家現代嘅科技可以做到嘅。咁我其實都好密謀緊揾緊一啲方法，去揾一啲比較靚啲嘅夜視鏡，試下可唔可以喺香港其實真係都可以望到。本會訂購排隊喺邊度買啊？可以？咪先夜視鏡隨時買到啊！係，係啲軍用嘅器材，就算你上網都買到㗎。係靚嗰啲。得，你上網都買到㗎。買到。咁大家都知，即係我哋而家講所謂大家都知嘅就係因為我哋冚唪唥咧對呢個題材咧都有多少嘅去睇去研究，我哋先嚟講大家都知啦嚇。就係夜視鏡咧喺邊度嚟？咁啊羅斯威爾嗰個飛碟啦，係嘛？咁因為咧呢個羅斯威爾嘣撞咗落嗰個嘅嘢咧，理論上咧嗰隻就唔係飛碟嚟嘅，嗰隻係一個時光機器嚟嘅。咁呢個將軍咧入咗去裏邊一睇嘅時候，發覺點解出邊呢啲嘢會咁清楚咧？其實夜視鏡咧，即係摩咧就嗰度開始，咁呢樣嘢都係飛碟 J 確所講嘅啫嚇。咁夜視鏡啊，咩外星科技啊，理論上咧1947年咁樣之下，我哋得翻嚟嘅嚇。夜視鏡咧，我哋喺香港隨時都買到，如果咪上網都訂到。如果有人話係覺得好似好嚴重咁要用個夜視鏡先睇到嘅話咧，夜視鏡唔係嚴重嘅嘢嚟嘅。首先你自己個高頭睇先，其實香港晚晚都有嘅呢啲咁樣嘅唔知乜鬼嘢嚟啦，我唔敢講一定係飛碟。好似有陣時夜而家喺我個地盤啦，所謂我個 Facebook 啊，有啲 fans 咧就晚晚俾啲相我睇啊 ，send 啲佢哋嘅遭遇俾我睇啊，咁好多謝佢哋，我呢度透過呢度多謝你哋嘅。但係咧我就有啲你哋好想我拎上去電視度講咧，我都講咗啦，但我亦都趕唔到咁多拎上去嘅，咁有啲我哋收埋咗。
咁我會講俾大家聽咧，就係、如果影一張相，只係影得粒光啊，或者嗰啲咧，對我嚟講咧，已經係唔係咁神奇嘅嘢嚟㗎。除非你影到一樣嘢咧，佢喺我面前會變形啊，甚至乎降落啊，咁啊，梗係最好啦。飛行嘅軌跡我哋已經知道係一定係會唔同嘅。即係有線條㗎啦，有 detail 嗰啲。咁即係話咧，我儲埋咗好多呢啲嘢咧，都係一粒光啊，或者可能有啲顏色啊，咁就唔係太特別。但係呢種唔係咁特別嘅，晚晚都有嘅。我哋都係啊，儲埋好多呢啲啊。係好多嘅。其實真係香港係有出現嘅。以前我哋唔覺，但係而家我哋咧，可能因為講呢個話題又多咗，啲人留意咗個天咧之後就發覺，尤其是我哋身邊個個都有個電話影到相嘅。一粒光嗰啲可能要用飛機嚟㗎。頭先我哋飛機我哋都睇到係點㗎啦。好犀利喎！用飛機。我哋嚟之前咧，咪又喺地鐵口咧，又係有個地鐵口有個姐姐咧，咪又影一紮相叫我哋 download 攞去分析嘅，搞咗半個鐘啊！係啲咩嚟㗎？電話係超級落後嗰啲嚟嘅。我超級落後。咁佢影嗰啲嘢總結下係點咧？佢影到一條光係咁好似流星，但係日頭嚟嘅。日頭影到好光嘅光條、光柱。嘅係啦，咁樣就好似仲有咧跌落嚟咁。跟住真係流星啊！係咧。仲有咧，好似仲有嘅喎。仲有有啲即係2set 型嘅雲咯。2set 型佢就話即係佢影嘅時候已經散咗㗎啦，但係佢話見到係即係。好似有一支畫筆喺個天度畫畫咁樣。頭先立過咧就真係好靚嗰啲色彩，其實佢都係一個靚師奶嚟㗎。其實佢部電話係你以前嗰部。係啦，真係好耐嗰啲。以前我哋電話好落咧，我而家好啲啊！即係個芒咁細個。即係唔係 smart 個芒係一皮芒寸嗰啲啊嘛，嗰啲掣咧好似個蝙蝠俠嘅耳朵嗰隻啊嘛。我問佢平時喺屋企做咩，佢話冇乜嘢做，淨係望住個天。佢仲話中學嘅時候已經開始留意 UFO 㗎啦。係啊，咁佢係住華富村啊，匯沙灣嗰邊嘅。跟住佢講咗一個我覺得都幾勁，但係佢冇影低到嘅。講嚟聽下。見過兩個光球好橙色好大嘅，就話肯定唔係月亮咁樣，就喺貝沙灣嗰棟高啲貴即貴嘅窗外望出去，豪宅嗰棟啦，佢喺隔離啦，就喺個對出個海嘅上面咯。即係窗外望出去貝沙灣嗰邊個海，兩個橙色嘅光。係啊。幾耐啊？幾多秒啊？佢話一個咧就飛咗去數碼港，一個就飛咗去薄扶林。咁 last 幾耐咧？成個西亭？唔記得咗。哦 ，OK，都係啦，講到咁多咧，應該都10零幾秒。喂，你正話講個師奶，你識佢嘅定係唔識佢㗎？唔識㗎，佢就咁打入嚟話，佢好熱衷咁樣話你要見我要俾你，我只係需要俾咗你睇啫咁樣。咁我哋唯有今日。我知係佢係你嘅聽眾嚟先。聽眾又好啦，fans 啊咩咯，我哋就第一次見面。咪點解揾你啫？係嘛？揾飛碟學會咯。係咯，咁啱嘅呢個態度。飛碟學會俾邊個呢個？好進步㗎啦，唔揾天文台。都俾天文台。曹宏威咧就真係。咁定係曹宏威？人人都識阿 Moon 㗎。咪係一諗起飛碟就諗起阿 Moon 嘅啦已經。嗱，如果你睇曹宏威咧，有樣嘢你又唔怪得佢嘅，因為佢個身份嘅問題。如果佢嘅身份認話有嘅話咧，除非佢有即係真文實據，證明佢自己當時話認嘅就我真係見到咁嘅嘢，否則嘅話咧佢係好難講你嘅個案係真嘅。我記得呢個所謂拖外星人事件嗰陣時咧，呢個曹先生咧嘈咗去英國咧睇咗呢條片，27分鐘都冇聽講。我哋當年喺科學館咪同你就阿曹先生都喺度㗎。對你阿曹先生同呢個金校長係嘛，即係科普會嘅會長嘛。睇下先，好似都係嗰次。就係嗰次話。呢個曹生咧，曹下咁啦。佢話俾我聽咧，佢自己咧就去英國睇過呢條片嘅。咁佢咧就有本書仔嘅。咁我哋講到呢一樣嘢嘅時候咧，我話曹生拎本書嚟睇下，佢坐咗個籮柚度唔俾我哋睇。佢有啲咩秘密咧？嗱，曹宏威咧就最近呢幾年咧就唔見佢喺度，即係再跌崩我哋啦嚇，就唔多見到佢啦。可能佢自己即係等於嗰個 Dr. Alan Hynek 咁，可能佢自己都知道。原來真係有呢啲嘢嘅就唔出聲啦。咁啊，曹先生咧要出嚟表態下啦。如果有機會嘅話，你知啦，呢樣嘢事實上係存在嘅。你點講都冇人信你噶嘛。咦？咁嚟緊11月30號你嗰個演講會唔會請埋佢啊？係俾緊飛咗啊！咁啊，曹先生咧，如果喺香港嘅話咧，佢睇到咁大個天眼嘅題目嘅話咧，佢可能都會嚟睇下你班友仔講乜嘢嘅，係嘛？
佢係站在反對派嗰邊嘅。咁但係咧，天眼呢個聚會裏邊咧，呢啲唔係全部唔係反對派，全部亦都唔係死硬派，一定要信呢樣嘢。佢會覺得呢一個題目咧係應該去探討嘅話咧，咁喺台上邊嘅嘉賓啊講者咧，都係對呢方面有研究嘅人去講俾你聽嘅啫。其實我哋當日應該係乜嘢派別，信唔信唔信，總之我就想知啲，未必等於信。所有嘅立場嘅人都歡迎佢哋嚟嘅。今次個主題咧，點解叫天眼咧？你唔覺得即係話嗱？首先咧，天眼咧你問我呢個問題，我要解釋多少少嘢啦。因為今日咧，我俾啲大嘅雜誌訪問嘅時候咧，我問佢哋有冇睇過本漫畫書，都係未嘅。咁當然啦，香港有600幾萬人，我都係印咗3000幾本出嚟啫嘛。咁即係話咧，佢一定係走雞啦。佢亦都唔知道天眼係點嚟嘅。首先咧，我要講一講，我想問你哋如果都冇睇過本書嘅話咧，就唔會知道天眼嗰個字係點嚟嘅喎。你知唔知㗎？呢個字佢唔知啊！哎呀弊！佢買咗㗎 Camman。咁佢如果買咗咧，佢就會知，因為呢個天眼咧，首先呢個字咧。係我10幾年前咧撞到呢個文天祥嘅第24代傳人，佢同我寫嘅呢個字。當時我同佢講，好正氣啊！好正氣啊！我當時同佢講咧，就係關於喺天眼之下，即係我哋當天上真係有神咧，望到我哋個凡間咧咁煩，做咗咁多事，即係有天睇住我哋。佢聽我講咗啲古仔咧，當時我係諗住出一張唱片嘅，係一個 concept album 嚟嘅。咁佢同我寫咗呢個字先。點知我10幾年之後咧，就用咗個漫畫書嗰度，而之後作咗一隻歌，就係俾天眼做 title 嘅。咁呢一個11月30號嘅聚會咧，我都係用呢個題目，我都仲係覺得我哋都喺凡間裏邊講緊天上面嘅嘢咧，個天眼都係望住我哋嘅。11月30號講嘅嘢咧，係關於外星嘅嘢啊、UFO 嘅嘢啊、第7類接觸啊，你講啦嗰啲嚇。我哋講，係啦，即係我哋會講，而喺 under 天眼之下咧。我或者會講，如果我會用咁嘅身份啊，我當我係陳仔，即係我喺上面望你哋，我會睇到好多嘢，包括最近嘅所謂敍利亞嘅戰爭係我最近都好深入去睇嘅呢件事，因為我記得我兄弟幫咧，我講嘅戰爭咧去到埋尾咧，我係講南斯拉夫嘅戰爭。但係咧估都估唔到咧，今時今日咧雙方都用高清嘅錄影機去影緊打仗嘅個情況咧，就係敍利亞呢個戰爭。而家話佢放化武咧。邊個話嘅咧？究竟邊一個放嘅呢個化武咧？可能係中間有個人放，想去導成第3次嘅世界大戰。當然而家好似又平淡咗啦嚇。因為我哋睇翻轉頭，打伊拉克講咗咁耐話佢有高殺傷力嘅武器，我哋都揾唔到。究竟邊個喺度 start 緊個 war 咧？同埋咧，大家喺電視新聞裏邊咧係睇唔到嗰種戰爭嘅慘況。你哋一定要上網睇，上網睇咧，你發覺咧係好激烈嘅呢一場仗打得。自從有2次世界大戰嘅打呢個德軍圍呢個列寧格勒嘅時候，已經好犀利啦。甚至乎打到去柏林嘅時候，呢個巷戰係好犀利啦。嗰個可能仲犀利，因為飛機大炮啦，有炸彈炸落去。但係咁樣嘅所謂城市戰爭咧，敍利亞呢一場咧係絕對係 overwhelming 嘅。即係點解我會講呢個戰爭咧？因為咧我又一個唔覺意咧，可能你都睇過呢。當佢哋打緊仗嘅時候咧。有個飛碟飛過，即係點啊？而家咁即係咪有啲蠢仔上面又係睇你哋咯？就係你哋凡間啲人咧亂到咧，成日喺 bling bling 打仗呢樣嗰樣，嗰啲蠢仔唔係冇感覺㗎。我哋呢一班人，我相信我哋開網台講呢一個題目，講呢一種嘅現象，都係我哋相信有呢一樣嘢，我哋先至去講嘅。係啊。如果我哋唔相信，我哋即係開一個網台嚟到妖言惑眾嘅啫。咁我哋嘅相信又唔係死硬，絕對唔妖言惑眾。我哋唔係妖言惑眾，係因為有咁嘅現象出現，我哋想你都加入嚟去睇下呢個係咩嘅現象。呢個現象唔係而家出現嘅，係 N 年前人類都未人喺呢個地球行嘅時候，佢已經出現嘅話咧，佢哋根本就睇住我哋，甚至乎我哋根本就係佢哋做出嚟嘅嘢。咁我哋當然翻返轉頭睇啦。最近 NASA 宣布咗 Voyager 呢個航行者1、2號咧已經離開我哋嘅太陽系啦。你啊，梗係90後㗎啦，你係咪咧？我唔係，我80後。80後。90後呢度。 90呢度。80同90後嘅人咧，對於 Voyager 1、2咧，其實個認識唔大嘅。你可以係之後先至認識，甚至乎最近嘅 NASA 講嘅消息，你先至知道。啱啱我哋有啲咁嘅幾嘢飛咗出太陽系咩咁？但喺我哋嗰個年代，我哋睇住佢放射啲火箭，我覺得好興奮。我當時佢射啲火箭。
我70後嘅。 70後，你或者你都冇留意㗎，係嘛？冇留意。冇留意。咁當時我好似喺台灣做緊嘢，我睇到新聞，哇！因為我由細個已經開始中意太空嘅嘢，所以放射火箭啊、人造衛星嗰啲我都會留意嘅。咁咧呢一樣 Voyage 呢一樣嘢咧 ，Voyager 咧，我會喺11月30號咧就講多啲嘢俾大家聽，係關於個2號載住啲咩嘅，OK？原來我哋冇人有得講到，都係靠佢講。呢個 Voyage。我咧就我要認70後啊！咪70我幾多後啊我？唔係你都用咁舊嘅電話啫，你要諗下。我戰後算啦。戰後點都唔即係咧 UFO 呢一樣嘢咧，唔係而家發生嘅話，即係話有歷史，有歷史嘅即係我哋要講翻轉頭，呢個一定嘅。佢哋點都早過我哋到啊！如果唔係話佢係咪做我哋都好係咪？一定啦嚇！咁我成日講緊係more or less 咧，我成日都拉到去呢一個聚會，因為呢個聚會咧對我嚟講，或者係對我哋喜歡呢一樣嘢嘅呢一班同道啦，我哋嘅網台點解我哋要做個網台去同你哋講呢一樣嘢咧？呢個聚會對我嚟講係好緊要，或者對大家都好緊要，因為咧呢個聚會咧係總結咗我過去呢幾年喺電視度裏邊講嘅嘢，唔係要講翻電視嘅嘢，而係我唔想再喺電視度再講。我唔係收皮，唔係收山，我直情停咗，唔想再上去講啦。因為或者電視唔講得嗰啲係嘛？就喺呢度講。都唔係，因為成日都有人以為咧有 CIA 捉我啊 ，FBI 喺度趌我啊，唔俾我再上電視講，我係咪遇到呢啲困難啊？係咪有個 Man in Black 搞我啊？完全唔係，反而就自己人搞自己人都唔頂，即係嗰挺啦。第一，我唔係專家，我由上去3年前講到咁上下嗰陣時，講咗幾集我已經講咗啦。我真係唔係專家嚟嘅。我香港有咩專唔專家啫？大家都係搜集資料，然之後經過你個腦去轉講俾你聽嘅啫嘛。咁然之後希望你再跟進嘅啫嘛。我唔係專家，同埋我個身份咧，去到最後嗰集，所謂最後嗰集咧，第一個 season 嘅最後嗰集咧，我好似係講到去 Serpo 呢個星球嘅。咁我話咧，我唔會再講啦，因為我唔想喪失咗我自己嘅身份。我身份係一個音樂人嚟嘅。咁去到而家咧，我亦都坦白講啊，如果唔係因為我有本漫畫書。我亦都唔會第一次走上兄弟幫。我以前唔知兄弟幫係咩節目。我個 agent 同我講話上呢個節目，但我推咗2次，因為我冇呢個需要上去講呢啲嘢。我上咗2次，然後你又上嘛？你上先添啊！係啊！咪咯，我直情都唔知呢個節目。咁即係話你第一次上，我提都唔知幾多次阿 Moon 嘅。我有提你啊！係啊！因為你傻傻地啊嘛，話飛碟嚟你肯去啊嘛。係咁講，飛碟嚟咧我肯去，我第一個去。個態度係唔同嘅，唔緊要，因為我哋而家講緊外星人或者飛碟咧，都係有好嘅，雖然大部分都係壞。咁啊，希望阿 Moon 姐姐咧遇到嘅係好嘅啦。如果壞嗰啲咧，以後佢個位咧有第二個坐 ，OK？ 我講兄弟幫咧就係、我初係唔知道呢個節目，我亦都唔想去將呢啲嘩眾取寵啊、講飛碟、講鬼嘅嘢走上去講。因為我記得咧我印象中咧兄弟幫嗰陣時有人去講鬼嗰啲嘢噶嘛，即係唔知咩帶你入去，嗰度有嘢，我哋出去先，即係咁樣噶嘛，就永遠都查唔到裏面有鬼嘅嚇。咁我冇上去。咁但係咧，我要講嘅咧，我自己好坦白嘅，因為我要出本漫畫書，我都需要個渠道去講緊我係出本漫畫書係關於呢方面嘅嘢嘅。咁我開始上去，咁我上咗去之後咧就欲罷不能。咁當然亦都有人嘅擁戴，我先可以繼續落。咁啊監製一路都 keep 住我喺度。初我唔會感覺到有啲咩唔同。我繼續講。去到第二個 season 咧，因為我出第2版啦，我又走去講。咁我真係停咗啦。咁但係我出第三個終極版喎，同埋我仲出個公仔添。咁我已經點咧？咁我又應承佢咧，喺今年即係話已經過去咗一個暑假，再嚟一次嘅暑假同佢講。咁但係咧呢一個暑假咧，我就發現個問題開始出現咧，就係雖然我一樣係攞到佢哋最高嘅收視，但唔係我要攞嘅，係你哋個點擊同埋你個收視真係去到嗰度。咁好啦，喺我嘅之前，真係研究呢樣嘢上我講嘅專家點算？佢永遠都排咗喺我後邊嚇。同埋我係一個業餘嘅身份上去講，但係人哋係職業嘅身份上去講咧，咁所以咧。唔係 CIA 要捉我，冇 MI 嗰啲 Man in Black 佢捉我，完全唔係嗰啲事。而係我覺得我唔應該再等你哋腳入去嗰度嚟到壓咗呢個位，我走出嚟。但我走出嚟，我可以好似以前咁㗎，咪而家唔講，至將來講咯，都係唔夠。所以我直情宣佈咗，我喺電視唔會再講呢一樣嘢。嚇，咁咧網台咧，我暫時都唔會講字，因為咧我 show 要講嘅話咧，喺個 show 嗰度有大家一齊嚟同大家講。如果我而家喺呢度講晒嘅話咧，
到時我哋都仲有好多嘢講嘅，但係而家最主要嘅咧就係俾你知道呢一個題目係將會越嚟越大，越嚟越多聽眾。11月30號要 group 你哋埋嚟，將來咧要講嘅話咧，呢一班專家會繼續同大家講。係啊，係。其實今次呢個聚會咧，我覺得係有某程度係有一啲里程碑嘅意義喺度嘅。因為其實我哋見全世界都搞議會啦嚇，即係雖然香港都落後啦，咁啊上年爆咗個靚嘅，都搞咗，搞咗世界紀錄。但係人哋歷史長啲啦。咁但係咧，我哋幾時都係中港台咧，都係讚我哋香港咧係有活力㗎。同埋係幾時都出到啲新嘢係意想不到嘅。咁所以今次咧，我哋係又試破世界紀錄嘅，我覺得，因為咧就係全世界係冇一個 UFO 界行頭裏邊咧係搞一個咁有entertaining 嘅元素，咁估唔到究竟係乜嘢嘅一個議會啊！嗱，你話議會又得，你話演唱會又得，所以我哋咧都叫佢做 conference conference 嘅。我都唔知會係點嘅，到時要坐喺度去感受佢，同埋我哋會俾全世界知，我哋又破世界紀錄啦咁咯。嗱，咁其實正所謂係 Stanley 本書係令到我哋後生呢輩咧係好中意或者了解到 UFO 呢樣嘢㗎，因為我哋係。而家即係所講90後係唔睇字㗎嘛，中意睇圖㗎嘛。咁其實好多同學咧都係因為《天眼》呢本書而了解到呢樣嘢，跟住再追翻之前啲節目或者阿妹啲節目嚟聽㗎嘛。其實係。我唔知咧，我哋2000年嗰本會刊咧登咗幾版佢嘅漫畫，唔知算唔算係第一個媒體登佢嘅漫畫？咁我唔知。你哋有賣我第一版添，我記得。係啊，2000年啦。係嗱，我扯開咗你先，阿妹，我又答翻佢呢樣嘢咧。我好開心，我聽你咁樣講。我哋好餓，就係因為呢本書而中意咗呢樣嘢。因為有好多個訪問咧，即係譬如我畫漫畫，我係唱歌，我係玩 rock and roll 咁啊，邊個知我識畫畫啫？我亦都喺即係 along the year 咧，我從來冇乜點講我係畫畫嘅，因為我未做呢行之前咧，我係畫戲院嗰啲大幅嗰啲畫。如果我係啊，係咩？有邊套你畫過㗎？嗱，我有望過嗰啲畫㗎。你係70後啊嘛？係啊。我個年代係仲有嗰啲戲院畫㗎。有，但係咧即係咁，我嗰陣時係一個細路仔，我16、17歲嘅啫。咁咧，我畫最後嗰幅畫咧，係啩？係啊，真係。因為我細個嘅時候咧，讀書唔成啦，咁咧出嚟咧就周圍揾嘢做啦。咁我爸爸咧就識得啲女仔，咁啊介紹我邊度咧，就係而家嘅中環嘅娛樂戲院啊。而家仲有冇我唔知。拆咗。咁但係你哋知道我講娛樂戲院個位置咧，就好似近蘭桂坊嗰度嘅，個斜路。咁咧，我嘅師傅咧，我就記得叫阿恒，所以我叫做恒哥。佢仲在唔在世我唔知，因為咧我同佢都唔係太熟，因為嗰陣時嗰啲師傅咧就好乞人憎嘅，即係成日鬧你啊，其實冇咩教你嘅，佢係教你打格仔嘅啫。OK，咁咧就我畫嗰最後嗰幅咧，就係當年咧羅文未曾出現嘅，因為羅文係唔出名嘅嗰陣時，而家羅文過咗世啦，羅文係未人出名。而嗰陣時係一個台灣嘅歌星咧，就出名到飛起嘅，叫林聰。咁因為佢靚仔，但係佢唔唱得，即係佢唱嗰啲聲唔好聽。咁嗰套戲咧叫《大道歌王》，就揾到羅文幕後代唱嘅，亦都羅文亦都因為嗰套戲嘅幕後代唱先出咗位嘅。咁我咧我就唔係畫大嗰張，師傅就畫大嗰張，我就畫下期放映，即係細嗰張啦，即係斜佬細嗰張。咁我都係畫最後嗰幅就係《大道歌王》。真係唔知喎。咁我真係會畫畫嘅，咁但係我哋刮翻嗰張出嚟先。哇！刮到我都想要啊！拍埋。我細個嘅時候咧，我記得我5年班咧，我畫過美國個第2個太空人咧 John Glenn 升空嗰陣時嗰啲火箭升嗰個情形，即係嗰啲係叫做有 colour 㗎。咁咧就學校嘅攞咗個獎，我貼堂喎。咁我就唔係識唔識開心，我唔記得。但係我老豆就好開心，覺得個仔好叻噃，係嘛？咁所以咁樣，我老豆咧揾咗一份咁樣嘅，即係有個人介紹咗我戲院度畫畫嘅。講翻呢本漫畫書咧，我成日同人哋講話本漫畫書，佢哋第一個印象咧，漫畫咧就係好漫畫嘅，就可能就係嗰啲小露寶啊，即係嗰類嘅漫畫。好對唔住，即係我呢一個咧唔係嗰一種嘅漫畫嚟嘅。咁呢個對唔住嘅咧，就係咧影響到咧呢個，即係我哋香港知道有叫玉郎集團。係。咁佢哋好大嘅。我出第一版嗰陣時咧，玉郎集團咧就我上去做訪問，哇！我都又悲又喜啦，係嘛？我好似參觀，因為我好開心就我有機會去參觀一個漫畫王國裏邊係點樣做嘅。哇！
原來入到去咁大嘅喎。每個人負責，你又畫風位，佢又畫個車轆，佢又畫個車胎，即係嗰啲咁嘅嘢嘅。幾個人馬榮成走未啊？哦，唔喺度啦，而家我哋講緊3年前啫嘛。哦，馬榮成唔喺度。咁佢帶我去參觀晒之後咧，其實佢訪問我嗰個 purpose 咧，因為佢哋唔會訪問夏韶聲呢個人，因為我唔係漫畫嘅人嚟㗎嘛。係啊。但係因為我出漫畫，佢哋話點解香港會出現一個咁樣嘅人去畫一本咁樣咁大本，好似本法律書咁大本嘅漫畫，仲賣到咁貴？係啊。裏邊仲有一隻歌嘅，咁我咪真係做訪問啦。咁呢個漫畫咧，你係講得啱啊，係我心裏邊中意嘅嘢，同埋我成日都覺得逼住喺我腦裏邊嘅嘢，我要畫出嚟。我支筆一懟落張紙度畫嘅咧，其實我唔記得咗第幾頁啦嚇，我係講 Area 51裏邊啲嘢。係，佢我朋友有提過，因為佢真係有買到你本書咧。咁佢係捧住喺學校攆嘅，咁就係啊，佢係即係本身佢中意聽你啲歌嘅，咁跟住之後咧就其實係因為佢啦，咁佢就喺度分享，因為佢就啲成班同學啊，咁啊分享咁啱我又做網台啦，咁啊大家喺度傾開呢個話題咧，而家就好熱烈咁咯，同埋就認識咗呢樣嘢，因為其實有個咁概念嘅，覺得成日聽 UFO， 但係就確實係咩咧？咁啊啲文件好厚噶嘛，咁而家後生唔中意睇，咁冇辦法啦。咁你又出咗本漫畫，咁啊令我吸引到佢哋睇呢樣嘢咯。好嘅，因為正我講咧，逼喺我腦裏邊嘅嘢咧，我得閒嘅時候我畫咗佢出嚟，我亦都估唔到我係會出一本書嘅。喺我本書嗰度，或者我個前言嘅再前言，我都有咁講。我個朋友話：你咪畫嚟俾自己睇啊咁，即係會有呢個情形噶嘛。咁早知我畫咗成地都係紙嘅時候，咁我又啱啱識到個出版商，咪真係出咗佢咯。我唔會諗係會有啲乜嘢嘅。我第一版出嘅時候，即係你都有賣嗰本，有個盒嗰本咧，我都遇到困難嘅，因為出邊啲人係唔會認同夏韶聲係出漫畫嘅，或者古巨基出佢就會賣夏韶聲，即係咁啦。冇聽過啊嘛。佢唔會知我畫漫畫，同埋咁鬼大本喎，入貨又難，擺嘅位又難，所以我第一本咧有啲人去揾都好難嘅。佢哋去揾嘅時候咧，佢要抄出嚟，咁佢哋嘅藉口咧就係話因為太大本，驚啲人揭會揭爛咗佢。咁咧一路經過到而家去到第3版嘅終極版咧，個情況係天同地比啦。咁咩影響到會係個情形會好轉咗咧？大家心中有數。而家個第3版咧已經可以喺個射燈裏邊咧，喺個櫃裏邊等喺度咧，我已經好開心。我嘅畫嘅功力啊，多謝。我嘅功力我唔識講，我唔係畫小露寶嗰啲漫畫嘅。我每一架飛機 B25B 我全部都畫翻晒佢出嚟嘅。咪就係港式寫實。港式未人出現過我呢種漫畫。哦。即係我識嘅。同埋我自己個人咧，我唔喜歡嗰啲漫畫咧，成日都係打打殺殺，梗係報仇，唔係同你老豆報仇，係同師傅報仇嘅。我唔識得報仇嗰啲嘢。我畫呢一啲咧係完全實在嘅嘢嚟嘅。我要做好多嘅 research 先至將嗰啲年月日啦。甚至乎哈勒文呢個所謂呢個艾森豪總上去同個大鼻仔講數嗰啲，我都要睇好多嚟到畫翻佢出嚟。包括畫幾耐？畫咗14年。哇！咪係咯，2000年嗰陣時，我哋登緊幾篇佢嘅啫嘛，已經畫緊啦。講開呢一樣嘢咧，其實我個 Area 51咧係最早完成嘅。咁咧嗰陣時我仲拍緊電視劇咧，呢個 TVB 佢嗰本月刊咧都有登過，我而家仲留翻喺度。但係呢個將來咧係造成我嘅自傳裏邊嘅一個笑柄嚟嘅，就係咧佢可以將我啲格數嘅漫畫咧逼埋一頁裏邊出，你連字都睇唔到嘅。係啊，即係點當我幫你出啦咁，得2頁就將我啲漫畫將我故仔逼成喺2頁嗰度。其實我覺得係好凄涼嘅呢一個遭遇。咁你不如唔好同我出啦。係啊。咁我留翻嗰本喺度嚇，呢個我將來會俾大家睇下，竟然間漫畫可以係咁樣嘅。咁呢本漫畫咧，亦都導致到我出現咗好多嘢。嗱，如果我哋出唱片咧，出一張 CD 咧，3個月咧，你做宣傳又好，做 show 又好咧，3個月之後咧就平淡啦，就等喺街邊賣㗎啦嗰啲 CD。但係咧，我有一個好榮幸地咧，我畫呢本漫畫，至到而家已經3年啦，我都仲係好多嘢為咗呢本書而搞，而形成咗今次嚟緊嘅一個咁大型嘅第7類接觸嘅廣場會嘅。咁嗰本書咧我就冇睇過啦。咁係咪其實今次呢個即係演講會裏邊咧，就一定係有得發售㗎啦？呢個第3版嘅終極版會唔會再印大量可以喺裏邊發售咧？你又真係問得好啦，好在佢問啫。如果問我就唔記得會講，因為咧每一次即係第2版同第3版咧已經去得好快啦。因為我第2版咧係成為咗香港嘅同價錢嘅
嘅書籍裏邊咧，我係最暢銷嘅。嗯。咁我亦都估唔到去到 Yes Asia 嗰度排咗第一位，係。壓住晒所有嘅書。咁而家咧，其實咧就已經你出去市面上買，當然仲買到。但係要應付呢個 show，如果再買嘅話咧，我就已經前晚打電話俾個出版商咧，我哋會印多幾百出係 for 呢一個 show 去買嘅，同埋我陳仔嗰個公仔，我哋都留翻一批喺嗰度賣俾人嘅。咁我就好緊張啦！你話呢個第3版係終極版，終極啦，係啊！咁我好驚，即係我買完之後，你隔咗半年會有第4版進化終極版又多嘢，又要嚟多次啦。唔會啦，夏韶聲係好老實嘅人。所謂嘅終極咧，終極嗰個意思咧，講俾大家聽。唔係佢呢個問題係啱嘅，因為亦都有人問我喂，咁會唔會有改動啊？咁樣終極第一唔會再改動，終極就因為終極咗第1同第2版咧，我漏咗嘅嘢，包括有錯字啦，至到而家咧。都仲有1個錯字喺度嘅，仲有1個錯字，咁都改埋啦。咁我第1版咧係冇，呢個世界嗰陣時仲未曾有 QR code，咁咧第2版都冇嘅，第3版有 QR code 啦。咁你亦都俾大家咧，即係可以嘟嚟睇到我想你睇到嘅嘢。第一，你要睇到我音樂方面嘅嘢，同埋點解會出現咗個陳仔？陳仔點解由出現個名而形成一個公仔，仲孭住一支全世界得一支嘅我嘅吉他嘅模型版？咁喺嗰度咧，呢個終極版咧有晒呢啲資料俾人哋啦。將來唔會就咩再進化終極版。咁呢個提議咧，唔好講俾佢哋聽，講俾我出版商聽。OK，我一定會當日買翻本嘅。要㗎。好嘅，多謝。買嚟做存喺度做資料啊，應該等喺度。其實我哋會擺一啲就比較係真係最正宗道地嘅 UFO 資訊嘅文件啊、資料啊、書啊、光碟咁樣咯。不過我有啲提議。嚇點咧？因為你送俾我啲 postcard 咧，嗰啲相同埋嗰啲嘢咧舊咗啲啦。嚇！我哋唔好再用嗰一批。有冇啲新批我哋可以趕製？冇啊！而家最近係多咗好多嘢㗎。係嘛？你嗰個咧唔好再用 postcard。我建議你咧用一本好似書仔咁樣啊，將佢攣到佢最近嘅嘢。因為 postcard 係單獨啊嘛，變咗啲嘢舊啊。可以時序咁一路去到最新。係啦，去到最新嗰啲，因為而家新嘅 UFO 咧係靚仔到無倫嘅，又會變形，我話幾過癮啦，係嘛？你都有好多新嘅資料啊，應該俾啲新嘅嘢出。我哋冇翻印啊，照舊嘅咁印。我知道啫，你幾年前俾我都係呢樣嘢啫。可能10年前嗰啲都仲係嗰啲嚟嘅。係啊，佢就係以前俾我都係嗰啲。呢個係10幾年前嘅版本嚟㗎咋。你係咪冇認真等我？佢近幾年嘅歌咧都涉及一啲係咩 New Age 嘅題材啊，譬如生命之花。咁今次你同佢一齊合作，究竟有啲咩火花，或者點解會揾佢出現咧？佢好似都 claim 自己係有一啲UFO 經驗嘅喎。不如等阿 Danny 講啦。嗱咁樣，我聽出邊啲人講嗱，首先咁樣啦。佢上過呢個節目㗎。佢上過呢度㗎。OK。我都係聽出邊嘅人講，我識阿張繼聰咧，我就覺得首先第一樣嘢咧就係佢咧，嗱我同佢做過評判啦嚇。係。佢亦都有人問我點解揾佢做呢一個 show 嘅，同埋森美。你哋一睇森美同張繼聰，首先兩個都係一個好嘅主持人先，係嘛？都係有知名度嘅。我哋唔會揾呢啲冇知名度人嚟，包括呢個香港嘅 UFO 會啊，都係喺我腦裏邊係知名嘅。我一定係揾知名嘅去俾大家睇，因為你係付錢嚟睇呢個 show 嘅。森美係一個主持，口才已經好啦。張繼聰係一個主持，口才又好啦。咁我覺得張繼聰又靚仔白白淨淨，究竟佢喺呢塊白淨嘅皮裏邊係咩嚟嘅咧？佢搣開係人哋傳説話佢係外星人嚟嘅咧，咁所以我請埋佢嚟咧，佢嘅責任就要講俾你聽，究竟佢嘅腦裏邊有外星人嗰啲嘢。當然佢會講。佢要嚟否白。佢要嚟否白。佢好開心，即係佢都好開心嚟呢個 show 嘅嚇。咁就得㗎。仲有啊 Danny，今次咧就提及到第7類嘅現場接觸啦。咁我哋UFO 迷都當然知道咩係第1、第2、第3類啦。咁你嘅第7類係有啲咩特別之處咧？呢度唔可以講。第7類咧，因為個個都有好多人係唔知嘅。係啦，我睇到呢個題目覺得好有興趣。咁就最好啦。因為而家咧，我哋講緊咩叫第7類咧？到時你哋嚟已經係接近第7類㗎啦。咁再喺裏邊深入第7類咧 ，UFO 會咧就會講俾你聽啦。係咪啊？係啊嗱，第1至4其實佢問嘅，佢哋整個 Apps 嚟問佢分幾多類啊咁樣，咁我就解咗俾你知1至4咧就係 Alan Hynek 啊，呢個 UFO 科學研究嘅鼻祖美國博士就解到個1至3嘅啫，就係1至第4類節都係啦，呢個電影啊，係咯，最後都去到第5嘅後嚟嘅人加多1、2個，但係即係唔夠用啊，咁就加到係有6、有7，其實甚至有
8、9嘅有時，不過咧就大路啲就去到第7就算啦咁。終極版第7咧就係你所聽過嘅所有嘅嘢都喺晒度㗎啦，我知我唔會講。嚟聽最終極嘅級數第7㗎啦，即係大路嚟講嚇。係啦，咁所以用到第7類嘅話咧，即係講俾你聽，我哋真係有一啲係1、2、3、4、5、6，仲有個7講俾你聽嘅，10都有㗎，咁大家要嚟先至得啦。喺你嘅 poster 嗰度咧，有啲貓狗咧，其實我又覺得好有興趣，點解會佢好中意貓狗？首先咧，呢一班係真嘅，係存在過嘅，但係佢哋死晒，除咗隻狗。咁咧，嗱，即係咁樣講。你嘅寵物，我嘅寵物嚟嘅。佢同寵物溝通嘅。咁樣咧，如果除咗隻狗咧就係而家仲喺羅省嘅，就叫做 Audrey， 跟住嗰隻叫 Machito 嚇 ，Mamita 呢個 Begita， 呢個就係Carmen， 呢個咧就 Pepito， 係咪有名嘅？係咪咧西班牙名嚟嘅？佢哋係玩啲姓森馬嘅。因為咧，我係由日本啊、香港執翻嚟嘅啫。咁我就帶咗佢哋去美國，即係移民咗去美國。所以我嘅 Area 51嗰個古仔裏邊咧，我嗰陣時未人係citizen， 佢哋行運都係綠卡嘅。咁我帶埋佢去 Las Vegas 嘅。其實呢一本書咧，我只可以咁樣講，就係出邊有咁多認識 UFO 嘅人，我裏邊講嘅古仔分分鐘佢係知嘅。所以我個序已經講咗啦，你哋係知㗎，係我啲貓唔知啫嘛，我係講俾佢哋聽嘅啫嘛。其實我係帶住啲貓，有啲貓發問問題。同埋我係講俾啲貓聽嘅啫，我諗咁樣或者會好啲嚇。如果唔係嘅咧，就我有個知咯咁，啲人會係咁樣，你知人就好過癮㗎啦，即係我都知啦咁。咁咧，我啲貓咧，其實喺2000年至到01年咧，就已經死晒㗎啦。咁係第幾類接觸啊？你講第幾？其實咧就在天之靈咁樣同佢傾偈。因為我一路喺我心裏邊，佢哋喺度嘅。因為我好中意，我同佢哋瞓嘅一齊。咁隻狗就新加入嘅。隻狗幾大啊？隻狗？隻狗係3年前買嘅，喺Hollywood。咁咧就我呢個11月30號咧，我有個片段隻狗會出現嘅。佢哋相處到咩？貓同狗啊？分開咗嘅，即係啲貓已經死咗好耐嘅啦，啲貓嚇。至於呢隻狗呢，就喺我呢個11月30號嘅呢個天眼 show 裏邊咧，有一條片咧，即係我要影到 UFO 啦，咁隻狗都喺度嘅。即係一齊目擊目擊者嚟㗎。佢未必係目擊或者佢睇到佢又唔識吠，係嘛？因為咧最近喺呢個我個地盤咧，有個細路問我，佢話你成日都係講緊人哋嘅故事，用人哋嘅片，咁你自己有冇啊咁？咁我只係諗到咁樣答佢咋，我細路我有啊，你咧？咁佢會答我唔到㗎啦嘛，即係佢冇啦，但我有啊嘛。佢又問得我好啊，因為佢如果唔問我又唔記得去抄我電腦，我係影到嘅。同埋咧就好。真係究竟係咪個天即係個緣分係咁樣咧？喺我寫呢隻天眼嘅歌嘅時候，我作緊呢隻歌咧，因為通常我作好多嘅歌咧，我都等個機喺度，即係影翻自己啦。咁喺側邊嘅呢個 video。咁我作天眼隻歌嘅時候咧，其實大部分都將近完成㗎啦。其實我調翻轉頭作緊佢嘅 introduction， 係 orchestration 嗰啲嘢嚟嘅。咁我即係彈下嘅時候咧，咁望到咦，即係有嚿咁嘅嘢喺出邊，喺離遠個山嗰度停咗喺度。咁我呢個機影嘅，咁咪一路都存在喺度嘅。我有2條咁樣嘅片咧，另外一個我喺 Bay Bridge 揸車過去嘅時候咧，夜晚影嘅，就似一啲都係而家冇講住，大家嚟到個 show 會睇到。好多人揸車就係公路美國係影到飛碟。好多嘅。可能你嗰啲都好典型嘅。你嗰2條片咧有冇出過街？即係未公開過嘅？係咯，我都唔記得咗，我都冇公開過。係咯，咁所以佢話我用人哋嘅片，不過咁。因為我喺網上邊啦，抄到翻嚟嘅片咧係震撼啲嘅，咁你喺個電視節目嗰度咧，啲人或者中意睇啲嘅。咁係咪我影過唔震撼咧？你哋到時嚟你會睇到嘅。其實譬如我正係講咧，我收到咁多啲 fans 俾我嘅嘢咧，我已經唔係無動於衷啊。但係因為唔係震撼到咁無動、咁無管動啊，係事實。除非你影到俾我睇嘅咧係變形，因為我對變形呢一樣嘢咧係好有興趣。其實我哋都好多年前咧，我哋即係成日喺網上咧，我哋嗰班博士啊，自己有軟件去鑑證嘅。咁咧亦都有啲各種嘅軟件，佢哋有嘅。因為我哋有其中一個博士 friend 啊，佢直情喺啲實驗室裏邊㗎，阿頭咁滯啊嘛，乜儀器都有嘅。咁當年咧就啲香港朋友 send 啲片俾我哋咧。
我哋就即係覺得呢條要鑑，嗰條要鑑，咁就即係我哋喺個 email 度好似個圓桌咁傾偈啊！因為你鑑呢條，你鑑呢條咁，鑑完咧就俾晒啲 comment 我就發翻俾香港人㗎。咁我而家咧其實都好想咧，今次咧可以攞到一紮片咧，係做一啲鑑證，俾個 demo 出嚟，我哋鑑證組啊，鑑證組啊。咁咧可以咧有呢啲片，我哋點到香港人做下鑑證，出一啲 comment 出嚟咁幾好。同埋另外咧，我哋仲有個視像嘅現場對話啦，係咪？嗱，我哋係聯絡緊阿孫息立嘅，佢話 OK 嘅。阿 Freeman 咧都話會嘅，咁我哋就揾人係佢喺佢嘅 studio 度 view cam 咁樣對住我哋去問佢。呢個責任就交俾你喎，因為我已經宣傳啦，我嘅訪問已經講咗㗎啦。係啊。係啊。咁我哋去 book 佢啦，同佢傾偈。實在我都需要。各位有咩想問阿 Freeman 同阿孫息立？send 過嚟。真係㗎。我諗當時個對答咧，可能我哋要大家傾一傾點樣去對答。咁我咧就會俾佢知道咧，其實如果我唔係睇到佢寫過一本書《The Curse of Roswell》定咩嗰本個 title，我都係睇佢呢本書。係啊，我先至可以喺呢本《天眼嘅媽媽》裏面畫得咁詳細。哦。係啊，不過有一樣嘢我都想知道嘅。因為咧喺嗰本書裏邊有講咧，當年1947年嘣撞咗落去嘅時候，佢第二日嘅報紙，即係佢哋軍方嘅報紙賣咗話有呢隻飛碟撞落去啦。佢話全世界都有人打電話問呢件事，係包括香港嘅。咁我要問翻佢啦。究竟我哋喺羅斯威爾博物館係抄過咧，係有香港嘅個案添嘅。唔係你打佢。我媽打佢啦嗰陣時。係啊，你未出世係咪先？咁啦，你有咩個案啊？我哋嗰啲咩個案啊？因為我淨係講緊咧，就係佢本書裏邊講咧，話呢個電報咧，香港你哋有人打電報去問羅斯威爾呢件事。所以就係邊一個香港人咯？邊個問咧？嗰陣時啲報紙40幾年喎，47年喎。40幾年喎。係咪？打完仗冇幾耐，咗邊個得閒問呢啲嘢啊？如果你哋會問咩問題咧？嗱嗰日，即係視像啦，兩個超級啦，使唔使問下斯諾登講嗰啲係咪真嘅咧？最好問下，因為感覺上佢哋好似知，咁我可以問多啲UFO 嘅嘢，譬如斯諾登有人又話佢爆嗰啲 UFO 料啊，咁究竟佢講嘅嗰個係咪真嘅新聞啊咁樣嘅？唔係啦，嗱你負責搜料啊嘛，係咪？斯諾登就爆過，我哋不嬲都贊成嘅講嗰個陰謀論嘅終極版，就係搞個假嘅 landing 啊嘛。佢講嘅説話係support 咗我哋不嬲話會發生嘅呢個咁樣嘅思路嘅。所以咧，如果經呢兩個大人物肯講少少，究竟阿斯諾登呢啲得定唔得，係好嘅，係堅嘅定流嘅咧，我覺得已經好爆啊！不過我希望咧，大家嘅即係當時想問嘅問題咧，唔好太過幼稚化。因為一個咁樣嘅大人物咧，佢依家喺電視上邊啊，全世界電視已經講過好多嘢。我諗我哋嘅問題咧係需要咧係非常之集中地去問一啲真係好有趣嘅問題。例如佢呢個所謂我哋而家睇到嘅嗰個 Dr. Stephen Greer。Disclosure 裏邊講嘅嘢，譬如話有26里咁長嘅 UFO 停喺天上，呢樣嘢咧要咁樣問咧，我覺得呢啲嘢或者佢會解就唔好問佢呢個世界咪只有 UFO 喎，咁啊即係俾人鬥翻琴。我都因為其實嚟聽嘅，或者其實聽咗我哋咁多網台節目嗰啲咧，即係絕對唔係即係 UFO BB 班嘅，咁所以一定要篩咗一啲咧係一啲好初哥問嘅問題，一定係一啲好深入嘅問題先得。所以我哋而家就係要篩選有成個幾月去搜集呢啲問題咯。當時我哋現場都會俾人現場問，但係我哋首先篩選呢一批先，係啊，真係需要。有一批問題係等你而家俾我哋嘅咁樣。嗱咁樣咧，咁咧我好似滾水淥腳咁，呢個係我第一次同埋咁多講咗成個鐘啦。係啊，有時講我係唔覺嘅。咁咧就但係有一樣嘢咧，我之後會講。除咗講我 show 之外咧，就係講緊三藩市呢個 Open Sky 電台咧，我要講一講，因為我係三藩市人啦，叫咁樣講啦。即係喺三藩市又聽到啦，香港又聽到，即係咁樣嘅。全世界都聽到㗎。全世界聽到。喺網台個好處啊，係啦。咁即係話我哋香港做俾佢，咪點即係點樣嘅情形？咩點樣啫？即係嗱，通常我哋講話三藩市嘅電台，即係佢係 station 喺三藩市㗎嘛。係啊，係就有嘅。細喺三藩市，所有 production 喺三藩市。production 喺三藩市。喺香港咧就香港分部嚟嘅啫。咁樣嘅。咁香港分部咧，我哋就係揾個 iPhone 錄或者點樣錄咗之後，就俾佢哋掟俾佢做 mixing。佢嗰個 rating 係點樣嘅？即係網上因為其實係美國而家 Bay Area 同埋三藩市 number one 㗎啦。係咪？係啊，網台。以廣東話電台啊嘛。你講係嘛？咁不如我喺呢度即係同大家告別之前咧，我都想同即係三藩市係我屋企嚟嘅。
我已經有成3年冇翻過去啦，我都好掛住三藩市嘅，係嘛？對於一講三藩市嘅咧，我會執埋耳仔聽一聽嘅。三藩市係我對我嚟講咧，我可以去到三藩市咧係開心嘅。有啲人唔知道點解，或者我呢度講一講俾大家聽。如果呢個而家我哋講緊三藩市有得播嘅話，因為啲人咧忘記咗我係60年代尾出生喺音樂圈啊。喺呢個時候出生嘅人咧，我哋接觸嘅音樂咧 more or less 都係西岸嘅音樂嚇，係 soul music、rock and roll 係遲咗少少啦嚇。hippies 啊，嗰個年代嘅Scott McKenzie 唱嘅 San Francisco 啊，因為我屋企人喺嗰度，但我未人去啊嘛，所以我對三藩市咧係有一種瞳孔嘅。我仲記得咧，我90年代去三藩市開始移民去嗰度咧，啲人話呢度就係 Golden Gate Bridge 啦，架飛機執咗嘅，啲人走埋一邊走去睇啊嘛，我都係其中一個，係嘛？雖然我 land 咗三藩市嘅機場咧，我冇錫個地下好似教宗咁，但係我都要踎低摸下，因為三藩市呢個名咧對我哋嚟講咧係瞳孔咗好耐㗎啦。我出生1969年9月，我喺灣仔彈，我彈過一間酒吧叫做 San Francisco，所以咧我要講嘅咧就係對我嚟講咧，三藩市係我 number one 嘅 city。好，咁我哋好希望可以揾一次請你上嚟同我哋再做多集王府。俾我完咗11月30呢個天眼嘅 show 咧，我會再同大家喺網台上面講第二啲嘢，或者再講 UFO 都唔出奇。你會去三藩市搞個 UFO conference 嘅？係啊，揾日 vision 咗㗎，vision 咗㗎。咁我哋花冧電台都為咗請到你，我哋會改名呢個三藩市花冧電台。唔係，即係其實真係飛碟學會去三藩市開分部。唔係，即係其實我喺度想講咁，今次你搞呢一個 project，我哋個個都好感動。我哋咁多個網台，即係亦都係你講一句説話，我哋都永遠都係好 support 嘅。多謝。我哋呢個大集團嚟㗎，永遠都係 backing up you。我覺得咧喺網台上面聽你哋呢個故事嘅人咧，嗰個範圍都唔細嘅。如果我係要坐喺度要宣傳緊我嚟緊11月30號呢個 show 咧，我覺得你哋嘅力啊，仲可能大過我哋一般上邊嘅 media。我接受咗好多嘅訪問，報紙雜誌嘅訪問。唔係真係我真係咁諗，我真係咁諗。你真係咁諗啊？係因為真係好多。即係好多即係聽 Big Boy， 即係睇 Big Boy 級之前嗰班嘅人，最 hardcore 留意消息嘅人，其實真係10個有9個都係有留意網台。係啊，我其實係近呢2年咧，我先至真係睇睇網台係咩嚟嘅。因為我哋以前不嬲都係俾電台啊，啲大嘅 major 嘅雜誌去訪問傳統嘅嘢嚟嘅。咁但係好老實講，就算我開咗記者招待會關於呢個天眼呢個 show， 我自己都知道係乜嘢嚟嘅。當時只不過係俾你知道。我哋喺呢個場館裏邊搞咗一個叫記者招待會，辦下呢樣辦下嗰樣，大家快啲嚟啦！但我亦都知道咧，第二個報紙咧係細到好似郵票咁嘅啫。呢個係真嘅，呢個係一個痛苦嘅事實。我哋大家喺呢一行裏邊係知嘅，所以咧喺網上面嘅呢個宣傳咧，而家多咗網上面嘅宣傳咧，對藝人又好，對有消息要發嘅都好咧，都係一個更快捷。似乎係更加大過佢哋嘅，直接添。直接咁咧，而家大家喺唔同嘅呢一個大集會裏邊聽到，我哋11月30號唔係因為只係夏韶聲有一個天眼嘅講唱會，而係喺呢個講唱會下邊咧，我哋有你哋聽開嘅聲音，聽開嘅呢一班主持人，呢一班專家，佢喺嗰度同你再繼續講呢一樣嘢，獨一無二嘅 show， 你哋聽到咧，呢個你當係宣傳都好，你哋一定要嚟。事實上咧，上年我哋都證實咗啦，係即係淨係網台宣傳，我哋零嘅廣告費咧都係叫咗1000幾人嚟嘅，係咪？唔係咯，係啊。我諗而家會仲大。而且我哋係嗰班人係真係喺網台嘅世界碌咗好多年嘅資訊，甚至去到議會呢啲我哋喺網台聽過晒㗎喎，咁但係嗰班已經係世界1級嘅專家嚟嘅。咁預示我哋呢個係第一次係將感性、理性同埋entertaining 嘅元素全部合埋做一個 fusion 嘅境界，到時我哋全部人先係會第一次地球上第一次去 feel 下究竟係啲乜嘢嚟嘅。好，咁希望大家11月30號九龍灣呢個展貿中心嘅 Star Hall 見到你哋都見到我哋好嘛？好，有時見。我哋嚟打叉燒包嚟。好。全球首場 UFO 主題講唱會，天眼第7類現場接觸 Conference Concert。
Proud of Hong Kong 嘅你，要嚟見證地球 UFO 界盛事。香港繼2012創人數最多 UFO 議會後，又一波世界紀錄創舉。專家、唱作人同台 Jam， 夏韶聲最後一爆，森美、張繼聰、Albert 蘇博、Moon 紀陶、James G、Cousin、Isaac、鐘神秘嘉賓同台拆解外星底線，120外星族 CE5 亞洲個案51區內環。最後同孫息立教授 Stanton Friedman 現場視像對話 Q&A， 飛碟學會訂票優惠先到先得，靚區靚位，送簽名海報，送宇宙號外雜誌，參加大會慶功宴，仲有後台參觀。詳情上香港飛碟學會網頁 ufo.org.hk。天眼 Conference。